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嘅雞髀肉啦。咁若果你哋鍾意用雞胸肉或者係雞件都得嘅，咁我就比較鍾意用雞髀肉啦，因為佢係比較嫩滑嘅。咁雞肉佢嘅蛋白質含量屬於比較高嘅，而且呢容易被人體所吸收啦，所以對於身體虛弱嘅人士或者係女士月經過後啦，都可以食多一啲嘅雞肉嚟滋補返個身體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鍾意點樣煮雞肉㗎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至於調味方面，我會用1茶匙嘅糖，1/2茶匙嘅胡椒粉，3茶匙嘅粟粉，30ml 嘅清水嚟幫雞肉調味嘅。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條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落好晒調味料之後，我會用一個揸葉嘅手法，令到雞肉嘅纖維鬆開，從而呢就更好咁樣吸收啲調味料嘅。咁樣一陣間食起上嚟啲雞肉就會好入味㗎啦。當所有嘅調味料都俾雞肉完全吸收晒之後，我會加入大概1個湯羹左右嘅油落嚟啦，幫手鎖住雞肉嘅肉汁嘅。青瓜又有人叫佢做黃瓜啦，佢有消暑補水嘅功效啦，而且呢，佢含有豐富嘅電解質同埋鉀元素㗎喎。喺炎熱嘅夏天或者運動過後呢，我哋都可以食一啲嘅新鮮嘅青瓜啦，嚟補充身體嘅水分㗎喎。另外呢，鍾意食濃味嘢嘅人士啦，都可以經常食用青瓜嚟排除身體多餘嘅鈉嘅。咁我呢度呢就用咗一條大概係300個 gram 左右嘅青瓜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咁我今日呢就會用呢個斜刀嘅方法啦，將啲青瓜切成一段段嘅。咁你哋都可以用返你哋平時就手嘅切法嘅。咁我想令到啲青瓜更加爽甜啦，所以呢，我會用大概1個茶匙左右嘅鹽啦，嚟幫青瓜脫水嘅。撈勻咗佢之後呢，就將佢靜置20分鐘左右啦。話咁快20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，啲青瓜汁呢都走咗好多出嚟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用清水將青瓜多餘嘅鹽分洗乾淨佢啦。咁一陣呢，食起上嚟嘅時候，啲青瓜就唔會太鹹啦。用個中火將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燒熱咗之後，加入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落嚟爆香佢啦。我要嚟用油嘅高溫嚟激發薑嘅香味嘅。睇到啲薑已經變成微微地金黃色嘅時候，我會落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柱侯醬落嚟炒香佢。炒香咗啲柱侯醬之後，就可以將啲雞肉倒埋落嚟一齊炒㗎啦。keep 住用個中大火翻炒大概2分鐘左右啦，炒到啲雞肉呢有少少焦焦地嘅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落大概20ml 左右嘅紹酒落嚟啦，激發雞肉嘅香味嘅。翻炒均勻之後，我會收翻個細火啦，將啲雞肉煮佢5至8分鐘左右啦，令到啲雞肉熟透嘅。煮緊雞肉嘅時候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一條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紅蘿蔔啦。咁紅蘿蔔佢含有豐富嘅鈣質同埋多種維他命啦，可以幫助人體淨化血液、強化肝臟嘅機能㗎喎。同埋呢，佢仲可以幫手清理腸胃添㗎。所以話呢，紅蘿蔔係最天然嘅維他命丸嚟㗎。切好咗啲紅蘿蔔之後，我會將佢擺落啲滾水度飛一飛水去啦，需時大概30秒左右啦。呢個動作呢，一嚟可以去除紅蘿蔔嘅草青味啦，二嚟呢可以縮短一陣煮嘅時間㗎喎。哇，好香啊！
一打開個蓋就聞到一陣濃濃嘅醬香味啦。啲雞肉煮咗8分鐘之後，已經完全熟透咗啦。睇下啲肉汁完全鎖住咗喺啲雞肉入邊，一啲都冇流出嚟㗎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紅蘿蔔同埋青瓜都加埋入嚟，一齊翻炒均勻佢嘅，令到所有嘅食材呢都可以俾啲醬汁包裹住嘅，咁樣食起上嚟先至好味㗎嘛。呢個餸食落唔單止醬香濃郁，而且雞肉嫩滑得嚟好 juicy， 仲有爽脆嘅青瓜，加埋香甜嘅紅蘿蔔，呢個餸嘅口感層次真係好豐富㗎。你哋係咪都已經好想食啦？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煮呢一個咁好味又簡單嘅餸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啊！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